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馬太。身為客家人嘅我，今日介紹一款客家美食俾大家，就係快捷又方便嘅蒸米粉啦。佢又唔使煎又唔使炒，啱晒香港嘅無煙主婦上班一族。我哋即刻嚟睇下材料先。除咗基本嘅米粉之外，餸菜可以自由配搭。最普通嘅就係加瘦肉同埋榨菜啦。我平時就會加多2隻肚油或者臘腸嘅，咁樣啲米粉出嚟就會香口好多噶啦。如果覺得條片有幫助嘅，好歡迎你訂閱我嘅頻道。我用嘅就係呢款東莞米粉，佢一包入邊有8個嘅，視乎幾多人食啦。我哋3個人，我煮4個就夠啦。首先就要浸軟啲米粉，冬天搵暖水就會快少少。浸緊米粉嘅時候，我哋處理下啲餸菜先。新鮮嘅瘦肉，我會首先將佢切片，跟住再切絲，切到佢一條條好似米粉咁嘅樣啦。跟住落晒熒光幕呢紮基本調味料，醃佢10零分鐘。我係買呢款即食榨菜絲，但係我都會洗一洗佢嘅。點解？大家睇下就知道噶啦。輕輕沖水洗一洗，倒咁啲水先。你哋睇下，下面呢啲係咪沙嚟噶？自己煮嘢食梗係想乾淨啲啦，所以我每次都會沖水洗一洗佢嘅。擎一擎乾水之後，就可以撈埋啲瘦肉嗰度攪勻。為咗等啲米粉會香啲，我平時會加肚油或者臘腸。呢啲乾嘅肚油就咁搵水浸軟佢，跟住去咗肚入邊嗰條骨，剪碎佢就可以用噶啦。大約10零20分鐘測試下啲米粉，浸到軟中帶硬嘅狀態就啱噶啦。因為一陣間我哋仲要蒸嘅，將啲米粉隔水備用，跟住再嚟調一調味。老抽只係想啲米粉有啲顏色嘅啫，如果屋企冇可以唔落嘅。想香啲嘅可以加埋蒜蓉落去撈勻。跟住落埋剪碎咗嘅魷魚啦，最尾落啲油，等啲米粉蒸出嚟會油潤啲，彈性好啲。話咁快就搞掂啦！擺咗落去大碟之後，跟住擺埋頭先醃好嘅瘦肉就可以攞去蒸噶啦。用蒸焗爐或者明火，大火蒸佢13至15分鐘。搞掂，話咁快就食得啦。加返啲蔥花，係咪覺得顏色仲係爭咗啲呢？其實係啲豉油沉咗底，我哋要撈勻佢嘅。啱啱蒸完熱辣辣，啲米粉好易斷嘅，我哋細細力撈勻佢就得啦。大家睇下，撈勻之後係咪靚晒呢？再配埋一位靚太送俾我嘅秘製辣椒醬，米粉加咗肚油絲，加埋啲辣椒醬，又香又辣，真係正到痹啊！唔知道大家鍾唔鍾意呢味客家蒸米粉呢？鍾意我分享嘅朋友，請訂閱我嘅頻道，開埋隔籬個鐘仔就唔會錯過我嘅新片分享啦。你嘅支持係我拍片嘅動力，下次見。